馬人啊，馬年行大運。呢個蘇菲你買票24個9毫9啊！呢啲山竹，我見到有organic有機紅棗啊！哇，好大個喎，新鮮喎，犀利！呢個雞而家買平參雞湯。啲勞工雞而家4個9毫9磅，呢隻咧organic雞，而家賣9個9毫9磅，方便，幫你切埋一嚿嚿，返屋企就係可以煮，幾好。雞啲咩？啲啊，呢啲黑晒人，紅子雞，呢啲咩嚟㗎？哇，咁得意嘅南瓜餅咩？番薯餅啊！呢啲肉片好多選擇。呢個就係小個，呢個就係小 K 幾多？係出線位入係。出奇我係啊！點㗎？仲要 steam，呢個都 steam，我以為真係 steam 入邊開。買一條黑魚18蚊已經。10K蚊要一磅，17蚊磅。我呢個咩打波嘅？嗰度大咁。Hello. I get one this. This one? The small. Third one? Yeah. Then how much actually? See how much? We want a small one, yeah. Yeah. Actually. Smaller one? Yeah. Okay. Then See how much? You think? 18? 講出嚟啦。How much? 18. How many pounds? Oh, this one is. 啊，佢個雞啊，18 very nice. This one? Yeah, this one. Huh? Yeah. Yeah. This one 18 and this one no 18兩樣，成條都18啊。Thank you. Thank you. 呢啲三文魚頭呢，而家起咗價啦。以前6個9毫9，而家7個9毫9啦，起咗1蚊。燒賣賣平，呢個雲吞又賣平，7個9毫9，呢個價錢 OK 啊，攞包。上次買過都幾好食，再攞一包。而家買新年嘢，買新年。而
個蝦餃，我冇蝦餃，呢個係燒賣。幾多壽司賣？韓國壽司啲10蚊一盒。大家請乜買呢個牛骨？呢個牛骨係好抵嘅，我都會買呢個。另外咧，我買咗呢個黑毛豬肉，呢個黑毛豬肉，我用嚟做咩都得，鍾意點樣整都得，打火鍋、整湯、炒，一樣都咁好食。另外咧，我就買咗呢啲魚，呢啲魚呢個禮拜買嘅，2包10個09毫8，2包，因為1包有3條，咁2包就6條啊，呢個價錢都 OK 嘅，而家減價。再買咗蝦魚片，呢個蝦魚片攞嚟滾湯、打火鍋，甚至攞嚟煮麵都得，方便簡單又好食。再買咗一個牛肉片我用嚟打火鍋嘅，呢個，呢個好似1個禮拜買平嗰啲咯。再買一下牛骨，呢個牛骨係3個3磅，呢個攞嚟煲湯非常之抵，非常之唔錯。另外買咗一個包，呢個係流沙包，係宜東嘅。再買咗奇蘭燒賣，上次食過好食，今次又買，呢個禮拜繼續買平呢個。再買咗一包維他，上次買咗鍾意食，今次繼續減價，7個9毫9而家，都覺得平好抵食，所以買多包返嚟。就今次咧係買咁多嘢啦，今次我就係買咁多嘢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條片見啦，拜拜。